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豉油黃煎焗雞翼。我呢度雞中翼400克，我就已經洗乾淨㗎喇。英國政府咧就唔鼓勵咧人哋洗雞翼嘅，你可以唔洗都得嘅。咁仲有一啲蒜頭啦、薑同埋紅葱頭嘅。我喺英國咧食得最多咧就係雞翼啦，因為方便啊嘛。通常咧我買完翻嚟咧都係即煮嘅，咁但係即煮咧佢唔入味嘅。咁我會俾少少鹽，一陣我哋會俾豉油嘅，俾生抽同埋老抽，所以鹽咧我哋就俾1/4茶匙俾個底味佢先。有時間嘅，當然你擺雪櫃醃佢4個鐘咧會更入味。如果冇時間咧，你就咁揦完煎咧，跟住俾翻豉油咧都好好食嘅。煎一煎呢個雞翼，呢個外邊呢邊咧就向底。煎到咧金黃反轉，因為啲雞翼咧需要一啲時間先熟嘅。我哋轉細少少個火，焗一焗佢。你焗佢嗰陣時咧，佢會有水分嘅，不過你都要留意佢會唔會燶啦。呢啲雞翼咧就比較薄身嘅，煎焗佢4至5分鐘都會熟㗎喇。依家咧每邊中小火，我煎焗咗佢大約2分鐘到，總共係煎焗咗4分鐘。嗱，見到佢咧都金黃㗎喇。佢應該就未完全熟晒嘅，我哋可以俾啲葱啦、薑啦、蒜頭啦。我哋再煎佢一陣，因為佢係未熟晒嘅。呢啲薑葱蒜都爆香嘅時候咧，啲雞翼都應該熟咗㗎喇。嗱，可以試一試佢嘅。咁如果你啲雞翼全部熟晒咧，你可以俾啲豉油落去，1湯匙嘅生抽，半湯匙嘅老抽，1湯匙嘅紹酒，
俾咗呢個紹酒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加啲葱落去，冚蓋焗佢10秒。呢個雞翼咧，嗰啲汁係好好味嘅，我就好中意食呢啲薑嘅，佢連啲薑都好好味。我試一試先。